大家好，我係 Dr. David， 我係 Creature Complex 嘅獸醫。如果大家有啲咩貓貓狗狗嘅問題咧，就今日可以問我。而我咧就係懷疑我隻貓有哮喘或者斜蝦嘅貓貓家長 Emma 啦。Dr. David 醫生啊，我想問咧，我屋企隻貓貓咧，佢間唔中都會斜蝦嘅喎，咁我想問佢係咩原因？會唔會有機會有哮喘㗎？貓咳嘅最大個原因咧，就係好多時都係因為哮喘啦，咁就令到佢個氣管啊或者個肺有啲唔舒服，就會咳多咗啦，或者係有少少呼吸得唔係咁暢順嘅症狀啦，甚至乎係變咗一個肺炎都唔定嘅。聽到嘰哩咕嚕嘅聲啊，咁可能真係要 check 一 check 嘅。即係我可以點樣可以用我自己方法去 check 到佢有冇機會有？如果佢係瞓喺度或者瞓着咗，呼吸得好快，例如1分鐘3下以上嘅，其實係有啲唔正常嘅。我哋就要同佢用翻個聽筒聽翻個肺啦，有冇啲雜聲啊、入音啊，或者係甚至乎係帶到診所去同佢照 X 光睇下有冇啲花咗個肺嘅。會有啲咩主要嘅因素令到佢有機會咳啊？會唔會係貓毛啊？咳係其中一個最比較普遍嘅哮喘嘅症狀啦。嗱，其他原因咳嘅當然係毛球啊、心臟病啊，或者一個食道有少少有啲嘢喺裏面係要咳出嚟啊。嗰啲咧就係1、2下就冇事噶啦。但係如果係持續都 keep 住咳咧，咁就有機會係哮喘嘅。如果屋企隻貓貓唔好彩有哮喘咧，應該點樣照顧佢啊？使唔使戒口咁樣啊？應該都唔使嘅，除非隻貓係有啲肥啦，睇下佢係咪真係要用藥去幫助啦。但係如果你唔想用藥嘅，例如屋企就少啲會污染嘅空氣嘅產品咯，例如煙啊、香水啊、噴消毒水啊、點嗰啲香啊。如果空氣太過乾，咁個氣管都係會容易啲哮喘嘅。咁我哋可以用翻啲例如啲放濕機啊，去令到個空氣就會舒服啲。咁好似人咁啦，天氣一轉咧，成日拗啊咁樣。咁我想問貓貓狗狗，你會唔會係有濕疹啊？或者點解佢哋成日都拗痕嘅？天氣改變咗，咁有啲習慣就唔同咗啦。例如就多咗暖爐啦，咁就會乾好多啦。咁再加埋可能沖涼沖得太密，咁就令到嗰啲皮屑啊或者係起晒出嚟啊，皮膚好乾啊，啲毛就冇咁靈啊，冇咁滑啊。另外就係塵蟎都係一個好普遍嘅問題嘅。咁個個屋企都好多會有塵蟎嘅。咁其實狗仔同貓咧都會對塵蟎敏感。第3就係拖地啊，用好重手嘅消毒水啊，對佢個腳板嗰啲枕都會敏感啦，咁就會成日不斷咁舐啊，甚至乎係佢個 chemical 就令到嗰個枕本身係黑色好厚嘅，咁就變咗係磨蝕咗啊，或者係有啲狗仔就會中意攤喺度瞓個肚都見到皮膚都有少少 irritate 咗咯，大家要留意翻咯。如果狗仔係敏感啲就冇咁重手，或者係拖完地就過翻啲清水咯。